咁我記得 tour guide 係有提及過呢個係代表生命嘅 logo， 左右即係打橫一條線嗰個咧就代表尼羅河嘅東邊定同西邊咁樣嘅。同埋喺呢個廟嘅其中一個神奇嘅現象，就係話每一年嘅2月22號同埋10月22號，太陽光就會穿過神廟嘅入口，就會直射去到密室睇到嗰4個神像咁樣嘅。Hello， 大家早晨好。咁啊，行程終於就嚟到樂蜀啦。咁樂蜀喺埃及最出名嘅就係無限咁多個廟，無限多個墳墓。樂蜀啦，就其實係位於尼羅河隔離嘅。咁喺咁多廟、咁多墳墓中間呢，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特色，所有嘅廟永遠都喺尼羅河嘅東邊，而所有嘅墳墓永遠都係尼羅河嘅西邊。咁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特色呢？因為喺古埃及人佢哋覺得東邊係太陽升起嘅位置，咁所以就係一啲生命開始啊、開端咁嘅意思。咁而太陽西邊落山啊嘛，就係有生命終結嘅意思咁樣嘅。咁所以所有嘅廟啊，凡親係即係蓬勃啊、生命嘅開始啊，永遠都會起喺尼羅河嘅東邊。而所有嗰啲咩墳墓啊、帝王谷啊、皇后谷啊，佢哋嗰啲全部都係墳墓，都係 afterlife 嘅 meaning 咧，就全部都會喺西邊咁樣嘅。咁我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叫 Karnak Temple， 就係卡納克神殿啦。咁喺未真正我哋入去之前啦，咁其實喺啱啱過完 security check 嗰陣時咧，我哋喺一個 indoor area， 其實就已經係有一個小模型係大概話到俾大家聽，到底呢個卡納克神殿係究竟有幾大嘅，同埋佢另外一邊咧就係有2隻仿造嘅船啦，就係用木同埋用金去造成嘅。以前古埃及啲法老啦，就係用嗰啲船咧，就係經尼羅河就嚟到勒薩呢個位咁樣嘅。所以我哋而家咧入去卡納克神殿，就同大家睇下到底呢個神殿有啲咩咁靚嘅地方啦。好啦，入到嚟咧就見到好多唔同嘅 tour。咁我哋喺入口嘅左邊，我哋就先見到一個廟。嗱，咁呢個位咧就係叫 Great Forecourt。咁佢其實咧就係叫大前庭啦，中文譯做。咁就係我哋入咗呢個卡納克神廟咧，第一個比較重要嘅空間。咁呢個廟咧就係其實係塞提二世 Seti II 去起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度睇下咧，咁呢度咧你可以見到呢個就係 Seti II 塞提二世，咁佢就係攞住有啲嘢，咁係供奉緊3個神明喺度嘅。咁亦都係因為咁啦，就供奉呢3個神明，就去祈求埃及嘅統治啊、蓬勃啊，祈求一啲好嘢咁樣嘅。嗱，咁喺牆嘅另外一邊啦，你就可以見到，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發揮大家嘅小宇宙。呢個係一個船頭，咁其實咧呢個係一隻船嚟嘅。咁中間呢度就可能有少少被人破壞咗啦，咁所以就係呢個塞提二世就係搭隻船就過嚟呢個位去起呢個廟咁樣嘅。咁啊，再行過少少嚟到呢度啦，你就可以見到一個好大嘅雕像，兩邊同埋我哋真係個 sort of 另外一個入口咁樣啦。
咁呢個雕像咧，通常都係代表住一啲古埃及嘅法老啦，就象徵佢哋嘅統治啊，同埋同一個神明嘅一啲 connection 咁樣嘅。咁你可以見到佢嘅姿勢啦，同埋佢個比例都係非常之大嘅，即係成個雕像嚟講。頭先個 tour guide講好似呢個係法老，跟住呢個好似係 queen 咁樣嘅，但係個 queen 唔知點解就俾人好似破壞咗定唔知乜鬼咁樣啦。嗱，咁我哋可以見到，哇，超大嚿。好啦，咁我哋依家入去啦，我哋依家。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叫 Great Hypostyle Hall 啦。咁呢度咧就係有好多呢咁嘅石柱嘅，就係有134條咁多。咁而且最高啦，就係有23米高，係超級誇張嘅。咁呢度嘅石柱啦，全部都係記錄咗古埃及法老佢對自己嘅嗰啲一啲戰爭嘅故事啊、勝利嘅 record 啊，同埋對佢哋所謂嘅神嘅一啲 contribution 咁樣啦，即係祈求咁樣嘅。咁你可以見到係好多雕刻喺度，係超級誇張，而且佢啲顏色都仲係保護得非常之靚。嗱，咁轉咗入嚟啦，又係見到有啲石像又係咁樣箍住隻手嘅。但係呢度咧就比較唔完整，即係啲頭啊都好似俾人 cut 走晒咁樣，跟住手其實佢個輪廓都唔係太見得太清楚啦。哇！有冇話都好高喎，都，哎唷，好高都。咁咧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呢個 logo 咁樣啦？咁我記得 tour guide 係有提及過呢個係代表生命嘅 logo， 左右即係打橫一條線嗰個咧就代表尼羅河嘅東邊定同西邊咁樣嘅。跟住個圓形唔記得咗係乜鬼啦，佢講過好多次嘅，即係 tour guide 有陣時講完啦，加埋佢嗰啲咩神明嗰啲名啊，跟住啲法老唔同嘅稱號啊，唔知幾多咩世嗰啲咧，有陣時聽到都頭都大埋，都唔知邊啲打邊啲咁樣啦。咁我依家咧就喺神廟嘅外圍啦，就行翻入去。咁就算其實喺呢度咁樣睇上去咧，都幾靚嘅咁樣。咁喺卡納克神廟冇幾遠嘅路程咧，我哋就嚟到呢度叫 Luxor Temple 啦。其實兩個廟咧，其實係相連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喺 Luxor Temple 嘅門口，你可以見到咧就係6個雕像喺度嘅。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就俾條柱遮咗，咁就左邊3個雕像，右邊就3個雕像咁樣嘅。咁呢度咧，你就可以見到零零舍舍呢度有一個入口嘅。咁就係話說啦，其實而家呢一個咧係一個清真寺，仲用緊嘅。咁就係話嗰陣時呢個 Luxor Temple 啦，係完全俾沙覆蓋住嘅，係之後先俾人掘到成個廟出嚟嘅。咁所以以前啲人啦，就話係經呢個入口係會用呢個清真寺嘅。咁所以你可以試諗下啦。如果呢個係入口嘅話，即係喺個門下低至到地下呢個位，以前係俾沙覆蓋住，咁所以曾經呢個 Luxor Temple 係沙漠嗰啲沙係封住咗，係完全冇俾人察覺，直至到考古學家佢真係去掘啦，跟住先發現到呢個地方出嚟咁樣啦。喺個入口入過嚟少少啦，我哋就見到2排柱嘅，就係每一邊就係7條柱。咁呢14條柱就代表乜嘢呢？就係代表當時拉美西斯2世佢係統治緊成個埃及嘅。咁呢邊7條呢，就係代表7個城市 in Upper Egypt。
咁呢邊咧就係代表另外7個城市 in Lower Egypt 咁樣嘅。咁所以兩邊14條柱加埋就係成個埃及嘅意思啦。早晨好，今日就嚟到 Luxor 嘅帝王谷。咁喺我入去景點同大家拍片之前啦，就同大家講下帝王谷到底係咩料先啦。咁佢其實就係喺 Luxor 尼羅河西岸嘅一堆古墓群嚟嘅。咁就係專門葬埋啲法老啊同貴族咁樣嘅。因為佢哋葬嘅法老同貴族啦，都係新王國時期嘅，就同古埃及嗰啲法老咧，嗰啲皇帝咧就非常之高調嘅，就話：我死咗就要起個金字塔俾自己。但係佢哋就唔係嘅，佢哋比較低調啲，就專係將佢哋自己嘅屍體啊，就埋葬咗喺深山入邊嘅。帝王谷佢呢度咧，其實係有64個地下墳墓，但係只有9個係開放俾public嘅啫。咁同埋我哋嘅入場費啦，係600埃及鎊，就包咗3個免費，即係個門票係包埋入去參觀嘅。咁其他仲有嗰啲咧，你就要 extra 再買嘅。咁我就自己 extra 買咗圖坦卡門同埋呢個叫塞提一世。咁圖坦卡門嗰個就係好似600埃及鎊，但係塞提一世嗰個就係1800埃及鎊，非常之貴嘅，差唔多成50蚊、60蚊澳紙。咁點解佢咁貴咧？我頭先問個導遊就係因為塞提一世嗰個地下墳墓咧就係最大嘅。咁咧你就係要 show 佢呢張入場飛，跟住佢就會喺張飛打個窿咁樣嘅。哇！唔得，一落到嚟乾煎咁啊，好實啊！好啦，跟住呢個就係另外一個石棺。上去睇下先，我哋呢度嗱，高角度睇到，應該呢個就係正正式式個石棺，就係葬咗個法老喺度啦。好啦，出翻嚟唞翻啖新鮮空氣之後咧，就即刻攞翻呢張飛啦。咁呢個就係我 extra additional 買嘅。我依家就係去呢個圖坦卡門。Thank you。好啦，落去啦呢度。喂，有啲頂頭都。其實媽咪其實。原來佢呢度淨係得咁少喎，呢度睇過圖坦卡門佢自己真係佢個媽咪，同埋呢度就冇啦。因為圖坦卡門佢呢個墓嘅好多所有嘢，其實已經係俾人搬遷咗去埃及嘅城市。因為圖坦卡門佢呢個 king 啦，就係講住佢當時係非常之年輕，同埋好似話佢係藏咗大量金器喺呢個墓嗰度嘅。咁嗰時就有好多盜墓者就係過嚟呢度偷走晒啲金器，咁所以就為咗安全起見，所以就好多嘢就已經俾人搬咗去埃及博物館嗰度就展示啦。好啦，到最後，亦都係成個帝王谷最貴呢個景點，就係塞提一世。依家行埋最後呢個，咁就完啦呢個帝王谷。好，我哋入去。
呢度有一條橋，但係隔離咧就有一個超深嘅窿。佢入到嚟呢度個格局咧，其實我都係同一個位嚟嘅啫。我頭先就喺入口呢度咁樣落嚟，咁佢嘅格局咧就係咁樣兩條柱，就兩排咁嘅，所以就2x2咁樣嘅格局，好靚啲，尤其是柱嘅呢啲壁。相機強姦咗幾條柱之後，依家就落去啦。落咗嚟啦，過咗呢埲牆之後咧，就有啲咁嘅幾個房，咁咧我就唔可以入去嘅，有塊木板喺度，就伸長隻手，俾大家睇下。哇！好靚喎，嗰啲壁畫，再行前少少，哇！呢個好靚，呢個黐線靚到。哇！入到嚟呢度真係好誇張，係差唔多係成幅牆都係畫滿晒，同埋佢哋嘅 condition 都係非常之好，係真係好靚啦！我想講，跟住同埋入到去呢度，呢幅牆隔離就有個窿仔，就仲有啲。係完全基本上係好似冇甩過色咁嘅款嘅。哇！呢個底層呢個正啊，真係四面壁畫。就算even佢身後邊呢牆咧，都其實都好靚啊！好啦，上返嚟啦，咁就啱啱避開咗有一抽中國嘅，就準備落去，咁就啱啱避好晒嗰批人。咁大皇谷呢度叫做門票包3個，跟住我自己買咗2個，即係9個 Open Tombs 入邊咧，我參加咗5個，咁所以而家咧就呢個塞提一世幾值得推薦嘅。好啦，唔得冇氣啦，走啦，係咁，拜拜。